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少爺，我係寶兒。見到我哋戴住耳機咧，就知道我哋玩 Whisper Challenge 啦。中文係跳跳啊，挑戰。咁我哋依家開始啦。咁我哋猜個包先，哦，咁我唔戴啦。我要開幾大聲咧？其實已經 mark 咗啲嗰啲嘢喺我 notice 嗰度。啊，聾啊我！開始啦！你阿媽係女人。等陣先，一靜咗。靜。等陣跳去中間先。好啦，咁我飛咗嗰個啦，啱啱俾你聽咗。哇！校翻適當嘅音量先。總之你聽唔到就 OK 啦。OK 啊？聽唔聽到？聽到講嘢。漢堡包走牛肉。咩？你包包食麵？漢堡包走牛肉。漢堡包走牛肉。好啦，第二個。夠鐘起身屙夜尿。夠鐘起身屙尿。夠鐘起身屙夜尿。夠鐘起身食早餐。夠鐘起身屙夜尿。咪講多次。好大聲撞聾。夠鐘起身屙夜尿。夠鐘起身屙尿。夠鐘起身屙夜尿。真嘅字。講多次。夠鐘起身屙夜尿。夠鐘起身飲嘢。夠鐘起身屙夜尿。屙夜尿。烏鴉講國語。烏鴉講國語。烏鴉講國語。好勁啊！呢個飲汽水唔食冰。飲汽水就冰。飲汽水唔食冰。飲汽水唔要冰。真係飲汽水唔食冰。飲汽水唔食冰。飲汽水唔要冰咯。飲汽水唔食冰。飲汽水唔要就冰。飲汽水唔食冰。講多次。飲汽水唔食冰。估唔到。OK，啦，我同你講。手機唔夠電。你咩事？我咩事？手機唔夠電。9點唔乜。手機唔夠電。手機唔要電。手機唔夠電。手機唔夠電。啊，等我睇下先。呢個泰山着絲襪。太陽蛋。泰山着絲襪。泰山着。媽咪睇下我，泰山着絲襪。好犀利喎，記得咁難嘅。飛啊！呢啲好耐都泰山着絲襪。泰山唔知乜。泰山着絲襪。估唔到。太難啦。OK。曱甴打千秋。曱甴腳。曱甴打千秋。曱甴好臭。曱甴打千秋。曱甴打千秋。呢個家底有冇毛？曱甴底有冇毛？又冇毛。有冇講過？我瞓覺唔發夢。唔要。我瞓覺唔發夢。我瞓覺唔發夢。大把都俾你估到。屙屎唔問屎。屙屎唔問屎。屙屎唔食屎。屙屎
屎唔抿屎，屙屎唔抹屎，屙屎唔抿屎，屙屎唔抿屎。長啲 OK。Are you OK？ 係喎，我唔 OK。張學友，張學友，個老友，我老友。張學友個老友係隻狗，張學友個老友係隻狗，係隻狗。係啊！救命！我頂唔順啦！瘋狂過山車，放學一齊去食嘢。幾時我哋放學一齊去食嘢？瘋狂過山車，瘋狂過山車。我同你反白。我條底褲好污糟，我條狗好污糟。我條底褲好污糟，我條底褲好污糟。係九唔搭八咁一餐，九唔搭八，九唔搭八噏一餐，九唔搭八咩話？九唔搭八噏一餐，噏乜叉？九唔搭八噏咩叉？唔係噏一餐，九唔搭八噏乜噏一餐，九唔搭八冇嘢叉。冇嘢差。喂，估唔到。OK，到我啦，開始啦。 OK，我真的受傷了。我食受傷，我真的受傷了。我心靈受傷了，我真的受傷了。受傷了。啊！權志龍好靚仔，袁子琪好靚仔，權志龍好靚仔，余子倫好靚仔，權志龍余子聰好靚仔，權志龍好靚仔，權志龍好靚仔。你好多屎，你好多屎，係咁。原來他不夠愛我，原來他不夠愛我。係。你今日飲咗未？你今日入咗未？飲咗未？飲咗未？係。傻的嗎？爽食皮，傻的嗎？鎖定皮，傻的嗎？鎖定扒，傻的嗎？鎖食扒，傻鎖坐傻的嗎？傻的嗎？五個小孩的校長，唔講笑嚇人校長，唔講笑嚇人校長。五個小孩的校長，五個小孩的校長，青瓜粟米煲，青蛙粟米煲，青瓜粟米煲，粟米煲，芝士煲雞腳，思思冇食藥，芝士煲雞腳，思思冇停藥，芝士煲雞腳，思思冇食藥，芝士煲雞腳，芝士冇樣，芝士煲雞腳，芝士冇雞樣，哇有嘢，煲雞腳，煲雞腳，係啊，芝士煲雞腳，芝士煲雞腳，我中意食紫菜包飯。
我中意食廁所包。我中意食廁所包。我中意食紫菜包飯。我中意食廁所包飯。紫菜包飯。絲咗包飯。紫菜包飯。黐咗包飯。紫菜包飯。咦，今日靚咗喎！聽唔明？咦，今日靚咗喎！咦，今日靚咗？喎啊！夠薑咪就係抽咯，夠糧俾嘢臭腳。夠薑咪就係抽咯，夠薑俾隻臭腳。夠薑咪就係抽咯，夠薑咪整臭。隻抽夠薑咪隻抽咯咯係。我發夢見到你，後花煲知道你。我發夢見到你，我發夢見到你。係啊。Say what you want。西骨住江。Say what you want。西瓜住方。Say 西。Say what you want。青瓜。英文嚟嘅，真係㗎。Say what you want。 want 係啊。黐線蜘蛛絲黐住支樹枝。黐線蜘蛛絲。係啊。黐線蜘蛛絲黐住支樹枝。黐線蜘蛛枝樹枝。黐住唔知啊。黐線蜘蛛絲黐線蜘蛛絲。黐住支樹枝。黐住支樹枝。咩嚟㗎？完啦。完啦，聾啦。好，今日就完啦。咁我哋個 Whisper Challenge 就係咁樣，勁無聊咁過啦。咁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同埋留下 comment，仲有真係好中意我哋啲片嘅咧，就 subscribe 我哋啦。冇錯啦。而且咧，我哋咧仲有個 Instagram 係我哋 Yambo 嘅，咁同埋我哋有 Facebook 啦，咁可以大家去 at 我哋或者 follow 我哋嘅。我哋話最有新片就會喺嗰度 post 俾大家，或者你哋可以 follow 我哋嘅私人嘅 account 嘅，係啦 Instagram account。咁我哋就會遲啲係打翻出嚟啦，咁就希望大家 follow 我哋，係咁。拜拜。救命！咁你我把聲打100倍，係咪？我哋知道個臭腳好大聲，臭腳都幾好笑，都聽唔聽到幾大聲啊？頭先我講過嗰啲咧，我有啲字9唔搭八，噏一餐，無啦啦叫我去冚啦。